part 咧同大家推介我近期嘅新款就係 Balenciaga 嘅咩咧？짜잔就係呢個啦。Bel Air Shoulder Bag， 佢直情咧完成咗我對 Rodeo Small Size 嘅嗰個熱愛啊！呢一個已經係取代咗，因為咧佢再個隨性感再大啲、再型啲咯，即刻咁樣輕孭上身俾大家睇。你幻想下佢扣埋咧，變咗水雞咧係再型啲嘅。不過咧呢個全身咧包得好好咧，我就唔拆啦。但係咧你要幻想下，其實甚至係咁樣，我已經覺得佢好型咯，得唔得？之後咧你要再 cross model， 其實咁樣。都好得咯，睇唔睇到啊？係超型咯，佢係完成咗呢個 Rodeo 本身咧嗰個隨性感已經好大啦。但係咧，其實如果你咁樣對比咧，呢個係不得了嘅。咁呢一個咧，其實係有得較長度嘅長短嘅。但係我覺得較翻長啲咧，咁樣但係會型啲。但係你自己中意啦，即係你可以較翻短啲，做翻類似 Hobo 咁樣。但係呢一個個 design 係非常之跌咯，同埋佢咧個容量咧，即係我都話啦 Rodeo Mini 單有啲細㗎啦，咁但係 Small 咧就好用啲。但係呢個已經係打破埋 small size， 因為我覺得佢個容量係再大啲，擘大口得個窿，方便擺嘢，然之後有個暗格，嗰啲遮啊、水樽啊，你都可以放到喺度，因為其實佢真係大嘅。價錢先係最，價錢咧係2萬頭啫，你買個 small size Rodeo 咧都要2萬鐘，呢個唔好值得推介。